各位伙伴，下午好。首先咧，借住呢個機會咧，我都要感恩彩虹領導、Marco 顧問啦，俾呢個機會同大家分享我個心得。我之前咧都塊面都係好多斑斑嘅，識得我人咧就知道我面呢啲斑咧，在女士個個都中意靚㗎啦，係咪？但係靚咧，我哋用咗好多方法，但係呢個靚都靚唔到出嚟，所以我哋一定要揀啱嘅產品，啱我哋食，自然就喺內外去調就會靚㗎啦。我就食咗個 M&M， 食咗就嚟4年嘅 M&M， 加上我哋新出呢個 M&M 咧就加咗個微晶球技術，大家都有冇聽過先？而家出邊買廣告啊，都有賣微晶球技術，唔錯，希賣廣告，電視都有嘅，價錢咧都幾貴嘅。但係我哋批發咧話更加有慳翻錢，賺翻錢嚟食。但係咧加咗個微晶球技術，仲有一個加咗個 Q10。頭先嗰個容醫師都講咗 Q10 係乜嘢咧？係幫助我哋心腦血管，幫助我哋嘅細胞，提升我哋嘅細胞，激活我哋嘅細胞，受損啲細胞。呢人咧咪越食越靚咯，細胞後生咗，呢人咧自然咧就有信心、自信得嚟咗咪靚咗咯，咪後生咗咯。所以咧，希望對於伙伴咧未食過 M&M 嘅，可以嘗試下攞嚟食。之前嗰啲咧我都有食，但係嗰啲功效咧我就同呢個唔一樣嘅，你哋食咗就會知道。我再分享嗰個虎葉靈芝，因為咧虎葉靈芝咧，我本身係一個鼻敏感嘅，鼻敏感咧，我一起床咧，第一時間咧就打乞嗤嘅。你買啲包下湯圓嗰啲，大家都明白啦，真係好難頂嘅。跟住咧，我就嗰啲味覺咧就係你食有香味嘅，我就聞唔到香味嗰啲味覺。我鼻敏感係好多年嘅，用咗好多個方法，人哋話咩好我都會試。當我試咗咧，效果都係打回原形都唔得。但係我哋嘅虎葉靈芝咧，我食咗有貨嘅食差唔多2個月到啦。我都係當時咧，我抱個心態，話條乜都試過，我咪試下虎葉靈芝咯。但係我鼻敏感咧，早上起床打乞嗤都少咗，間中有都好正常啦，係咪？加上咧，我有前一段時間咧，我翻咗去旅行，旅行咧又早起又瞓得唔好，跟住又食熱氣嘢，哇！即使咧我翻嚟香港嗰刻咧，我成個喉嚨咧講嘢咧就嚟有嘢塞住我，講唔到嘢。我即使食咗3粒虎葉靈芝，因為嚟緊下晝嘅5點鐘咧，我仲有一個人哋叫我去做義工，我要開聲講嘢嘅。話哎呀點得咧？我把聲講唔到嘢點算？哇！個天真係可憐我喎。跟住咧，我5點鐘之前，我把聲終於出到聲啦，出到聲講到夜。跟住到夜晚咧，我就食咗3粒啊，唔想食啦。點知道我瞓覺咧，起床咧半夜咧瞓唔到啦，鼻哥窿唞氣又痛，喉嚨唞氣又痛，吞口水又痛。話點算好咧？跟住我將2粒虎葉靈芝含住個喉嚨，因為我哋嘅虎葉靈芝咧，佢個膠囊咧係水溶性嘅，1分鐘咧佢就可以溶解咗喺個喉嚨，好舒服嗰種感覺。佢又唔係苦，因為我哋純天然嘅植物啊嘛，係一個菇類，佢唔會苦嘅。苦嘅靈芝咧唔會係純正嘅，我哋100%純正嘅。我含住個喉嚨慢慢散發之後咧，我就瞓覺瞓到天光都冇咳。我哇咁神奇咁犀利嘅！跟住咧我見到咁好，我即刻咧我就寄貨俾我個細妹食。我細妹本身係胃潰瘍，同埋咧佢個真係有啲節節喺度。佢都食緊肉條嚟嘅，佢都係食咗2個月，佢去 check 個身體，醫生話佢嘅問題咧唔大，都正常咗。所以咧，我哋嘅虎葉靈芝真係冇得頂，真係 very good。我希望大家咧，我呢個分享，希望大家個個都身體健康，新一年開始馬到成功，萬事勝意，好嘛？多謝咁多位。